大家好，今日布丁帶你哋嚟到馬鞍山迎海，對住呢個係個烏溪沙沙灘，仲有個無敵海景，對住白石角，下邊係冇遮擋㗎，比較開揚。望埋呢邊銀湖天福，下邊就係烏溪沙地鐵站。如果由呢度行過去地鐵站，大約係5至8分鐘左右。帶你哋睇埋間屋啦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796尺，3房1套，仲會有埋工人房，一個直廳設計。空間更非常闊落，布丁最中意呢度就係冇走廊，可以擺到好多嘢，非常實用。帶你睇下兩間細房先。呢間細房仲有個小露台可以出去，有個小平台仔，呢度可以放張床，呢度可以放張書台做下功課都得嘅。睇埋嗰間，呢間另一間細房，如果一家3口，呢度可以做書房或者做衣帽間化妝都可以咯。睇埋主人房，布丁最中意嘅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好大啊，都係長方形嘅。呢邊可以擺雙人床，然之後有個玄關位，就喺呢度可以擺衣櫃。呢度都夠擺一個雙門嘅衣櫃噶啦。睇埋個廁所，廁所佢係完全冇改動過嘅，業主都係全部都係原裝雲石紋。睇埋個廚房。廚房做咗個 U 型設計，有3個明火爐、雪櫃、洗衣機，業主都擺埋喺度噶啦。上面有啲櫃可以用，呢度可以放到好多煮完嘅嘢食，或者要準備嘅材料都可以擺晒喺呢度咯。張台都好大，布丁覺得廚房係夠用嘅。咁門口仲會有個客廁啦。仲有，如果要買餸嘅話，其實樓下就已經有個迎海商場，會有 marketplace，仲會有好多餐廳可以食嘢嘅。如果你哋想睇呢個單位，記得快啲聯絡布丁啦！